殺手界中嘅表表姐黃檸檬、紅檸檬出現喺好大好大嘅月亮前邊。月兒像檸檬，淡淡地掛天空。黃檸檬，你知唔知我點解要揾你嚟？好簡單，因為我係真真正正嘅殺手，專殺人手嘅殺手。好，我要你烏龍院幫我斬咗面壁大師隻右手。我有咩着數先？我保證你永遠有檸檬食。一言為定。邊個做㗎？我做嘅。未聽過呢個殺手個名嘅，好大個窿。我。完返佢，跟住啊！真衫整爛佢，仲要我幫你補，以後唔使知我同你買新衫啊！擘大眼瞓啦床。日出東方，趕快起床。
哎，呸！搞邊科啊？師傅，要揀下嚟啊？唔知。哦。嘢啊！哎呀，我正啊！早啲攞出嚟啊嘛！到你啦！到你。搞掂，打啦！噗！搞掂師傅。39。林數快啲啦！邊個教你咁樣掃地㗎？偷懶！拎嚟掃地。哦。師傅早晨。一早起身就冇周圍走啦，修剪下啲盆栽啦。哦。搞掂啊！師傅剪好啦。哼！邊個俾你咁樣偷懶㗎？我從來都唔鬧人嘅，你啊真係唔應該咁做㗎。今日月色咁好，師兄就教你練天光氣功啦。師兄啊，就嚟3更啦，早啲瞓啦。
混帳，難得師兄今日咁好興致，你唔好掃我興。吸氣，放屁，好臭啊！氣功嘅原理在於吐納之術，即係清氣上升，逐氣下降。練到最高境界，可以打通任督二脈進入化境。師兄，任督二脈係邊二脈啊？鼻哥窿同屎忽窿，一旦打通就可以好似我咁，鼻哥窿吸氣，屎忽窿放氣，一吸一放之間可以產生巨大嘅吸力，即係江湖上盛傳嘅吸星大法。吸氣，放氣，好臭啊！再吸氣。如果係練呢啲屁功，不如早啲瞓覺仲好啦，瞓啦。阿彌陀佛，我仲在試過啫嘛。胡子小龍，我有四條蟲，可它不吃肉。你而家整蠱下你先。我一條跑跑跑。哇！三百烏龍，勇敢往前衝。胡子小龍，我有四條蟲，可它不吃肉。老外後面，我一條跑跑。仔啊，有進步啊，有進步，你個衰仔嘢有嘢啊！對呀，阿彌陀佛，勇敢往前衝，不是一條龍啊，就是一條蟲。好嘞。小王，到你。咩事啊？師兄咁都得？加料，食咗佢啊！食飯先嘛。咁瘦唔食？做乜唔食啊？你食。阿喐，嘿，俾你食啊！呢隻差唔多。吐。咪住！
冇事冇事，食飯。咪住！冇事冇事冇事，我啲屁唔臭嘅，大家食飯啦。哇，係臭啊！快完咯！好嘢，快完咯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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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咪喐！前邊有兩個武林高手喺樹度作生死決鬥。你係順風耳咩？一個着藍衫，一個着黑衫。你真係連三個顏色都聽得出？我唔信，我唔信，我唔信！好簡單啫，你哋兩個碌大對眼望去前邊，咪望到咯。哦。邊個係好人？邊個係壞人啊？三個係好人。你又知？鄭少秋嘛，演咗20年大俠啦，你幾時見過佢做壞人啊？又係噃，我打壞人。你做咩啊？我路見不平。平你個頭！我哋而家拍緊戲噶嘛。拍戲？係啊，嘿，你哋做咩噶？我哋拍緊戲噶，呢出戲要使幾多錢，你知唔知啊？吓，你哋周嚟搞嗰陣，呢出戲啊係好有誠意拍噶，唔好阻住我。導演啊，頭先個鏡頭我做得唔係幾好，你都講。係，對唔住啊，係隨便休息下先啦吓。你睇你哋幾好彩啊！而家男主角幫你哋求情啊，如果唔係你哋快幾多元啦都賠唔起啊！豈有此理！快啲同我爛，快啲同佢憎人啊！消失啊！豈有此理！我拍呢部戲要攞獎噶嘛！激氣飲茶。係施主，頭先唔該晒喎。你哋出嚟化緣。係啊係啊。誒，瓊姨，俾2000蚊佢。你好型啊！誒，俾多2000蚊佢。係多謝多謝，係施主你真係好心有好報啊！多謝多謝啊！師傅講過，女人就係禍水，酒係穿腸毒藥，雞鴨魚肉係我哋嘅生死大仇啊！咁即係仇人見面，分外眼紅。咁我哋一齊消滅佢啦！好。師傅，多謝晒。好得閒啊！我話你聽啊，以後幾鑊就一鑊。小心啲啊！唔好嘈醒師傅啊！上嚟。師兄，你喺邊度啊？我喺呢度啊，即係邊度啊？喺你隻腳板下邊啊！吓？搞錯啊！跳落嚟唔使望下下邊嘅咩？踩住我呢度。有門都唔入爬牆。做咩啊？家下見鬼啊你！全部同我翻嚟！師傅，今日啊，唔聽教啊，唔聽話，欺翻馬騮啊，出嚟闖我，周圍闖我啊！師傅手下留情，我愛你。好，手下留情啊！係啊你係師兄係啊！啊，見到嘛？我話我愛佢啊，師傅即刻唔捨得打我啊！以後咧，你記得。咁就要特別招呼你啦！
問世間情是何物，直教人生死相許。起身啦！哎呀！做咩啊？我瞓唔着，咁咪要傳錢俾我咯。我拍緊拖啊！嚇？我識咗個女朋友，佢寫信俾我啊！咩嚟㗎？呢個係我，呢個係我愛人，佢想同我見面啊！真係幼稚。咁而家點算啊？回信咯。我都唔識寫信。唉，好啦，我幫你搞掂佢。OK 咯。嘿，你仲有字啦？邊個咁嘈啊？做咩啊？我今日要同我愛人見面，我驚佢知道我係光頭和尚，就實唔理我噶啦。咁好簡單啫，我幫你化咗妝去咪得咯。咁我化咩妝啊？磨墨伺候。成個貓王咁啊！哇，好酷啊！型咧！打個招呼啦！我唔敢啊！呢個人一睇就知唔係好人啦，小心啲啊！實嘅，師兄俾膽你啊！就嚟落雨咯！佢好型啲。你要信家姐講啊，色狼我見得多啦，唔信你睇住啊！快啲帶佢入間屋度啦，唔係聽日落雨咧，你個頭就穿晒崩噶啦！就嚟落雨啦，等佢哋入屋玩啦！你睇下，露出狐狸尾巴啦，都好。男人只要同女人單獨入房，就會原形不露噶啦。大方啲，瀟灑啲，冇女仔中意膽小鬼嘅，上。去啦，有事就大聲叫啦嚇，嚟啊！哎呀，真係落雨啊！嚟，快啲，快啲！係落雨啊！我都話咗噶啦，冇嘢啊嘛？手啊！我而家個樣仲似唔似貓王？似色狼啊！唔制啊！師兄，
星啊，點解我哋會睇到閃電先至聽到行雷聲嘅？蠢材嚟嘅，因為對眼係生喺前邊，對耳仔係生喺後邊啊嘛。哦，咦，唔係喎，點解個鼻塞喺前面，隻耳塞喺側邊，但係次次都係聽到你放屁嘅聲，然之後先聞到你放嘅臭屁嘅？因為個屁股咧就生喺後邊啊嘛，咁啲屁咧就由後邊上嚟，所以耳仔係聽到先，然後到個鼻至聞到，明嗎？哦，點解失戀嗰啲人硬係中意淋雨嘅？因為佢個頭好多墨汁，唔淋雨咧就洗唔甩，係咁多嘢問。嚟，快啲問，入嚟，抹翻乾淨個頭。係啊，唔好喊啦，唔好喊啦嚇。係好行咗失戀，你仲咁後生，大把機會嘛？乖，過嚟先介紹英女王你識下。小文，你做咩啊？佢啊，失戀啊！唔准亂講嘢，食飯。唔關我事嘅，師傅。唉，問世間情為何物，直教人生死相許。我經歷過，所以我明白佢嘅心情嘅。哦，原來師傅你咁鹹濕嘅添。唉，唔係我，係你哋嘅師叔面壁大師，佢都係過唔到情呢個字啊，所以先至癲咗。師傅啊，咁臭屁蒙會唔會發癲㗎？所以話你哋犯咗大忌，唔可以喺失戀嘅人面前提失戀呢兩個字啊，更加唔可以提戀愛啊、女人啊、雙對啊、相親相愛啊，呢啲會令佢諗起失戀嘅痛苦嘅，你哋明唔明白啊？快啲嚟睇啊！生咗好多狗仔啊！咩啊？好可愛啊！我最中意睇狗乸餵奶噶啦，又溫馨又感人嘅。咩狗啊？狗乸做乜嘢啊？餵奶咯。我又做錯咩啊？狗乸同餵奶啊，都係影射女人嘅，唔怪得佢會觸景傷情啦，連我都頂唔順喎。花佬下你。師傅啊，我哋生咗個仔，幫我改咗個名，想請師傅你算下筆畫，睇下嚟唔嚟事啫嘛。咁好易啫，佢叫做咩名啊？姓譚，芫茜祖譚啊，因為係新唐人哋出世嘅，所以叫做念害，譚戀害啊。談戀愛啊！佢做乜嘢啊？師傅談戀愛喎。邊個啊？呢？哦，哎呀，譚戀愛呢個名唔係幾好啊，不如叫做譚公道啦，好唔好啊？譚公道呢個名好咩？譚公道，嗰邊真係對我唔公道啊！唔好，咁啊談乜嘢啊？快啲諗下啦！總之譚英文好，譚蘭卿又好，譚倩龍好，譚一清又好，譚一都，總之就唔好談戀愛啦，真係啱唔啱啊？唔該晒，我走先啦。真係撞鬼啊！改咗咁個名，咁多名唔叫做譚館咁核突。唔好喊啦，叫譚詠麟咪仲好聽。唉，臭屁文啊，唔食又唔瞓，顯然就係得咗一種精神感官歇斯底里無勢穿梭幹滾，吐魯西斯症候群。哇，好有學問啊！唔知係咩病啊？冇學識嘅人就叫做相思病。咁要點醫啊？引佢笑啦，一笑咧，相思病就不藥而愈噶啦。小文啊，今日我哋唔念經，唔練武，唔上堂，大家盡情咁玩啊，好唔好啊？
不知所謂。低級趣味，幼稚到死。等師傅親自出馬，我包保你哋笑到肚痛啊！睇下點。嚇！有隻雀飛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，有隻雞跌落水。蔡美文，唔該你笑下啦。係咯，唔該啦，我真係頭都幫穿㗎。有槍，嚟咯！快走啊！仲想走？邊個係念珠？佛珠，我㗎。真係邊個㗎？我嘅。邊個嘅尿片？衰格！睇下佢笑啊！你死到臨頭都仲唔知，我睇你係個人才，我先唔忍心對你落手嘅。如果你跟住我，就有榮華富貴。cut OK 換替身，好嚟。咬實啲，去。吐翻出嚟，哇！嗱，唔怕噶，你個心諗住唔痛咧，你就唔會痛噶啦，係嘛？而家唔怪得痛啦，係嘛？係咪唔痛啊？但係我真係好痛啊！唔驚唔驚，唉，搵錢係咁辛苦啦，你諗下啲開心啲噶嘛？嗱，跟住咧就出糧俾我哋就可以買生日蛋糕，今日師傅生日啦嘛，係嘛？你諗下幾開心吓？係啦，開心啲，係抹下啲汗先，抹下啲汗。我頭先只不過係俾少少顏色你睇下嘅啫，識時務者啊為俊傑，你自己諗清楚啦。睇新排位。又要嚟啦！嚟啦！叔叔顧住我啊！係啦，冇錯，打打死佢咯！喂，佢埋一邊啦！啱晒，一流，提身爛開。兩位哥請埋位啦，係啦，嚟，點邊啦？嗱，你乖乖地瞓喺度，唔好喐啊！係啦，冇錯。大哥明啦，嗱，跟住我嗱咧，你就大聲講下，順我者生，逆我者亡咁就得噶啦吓。記住，下一個 shot 啦，預備下。嗱，你乖乖地瞓喺度，唔好喐，扮死人啊！吓，冇錯。好嘢，唔使打啦。咁咪即係收工咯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你仲係好嬲，好唔忿，你條嘢戳住嘅，咁嗰對眼咧就撐到好鬼大，跟住猛咁飆汗，你就壓實個拳頭，係咁喺度喘氣，最後你大聲話要變屍。蔡美文，冇嘢啊嘛，係振作啲，死士排位。嚟啦，大對眼啊，嚟啦！哇，發達啦！好多蛋糕啊！講哇！都唔中意食蛋糕啊？中意咪得咯，其實師兄都唔捨得俾人打嘅，但係如果你唔俾人打，邊有錢嚟買蛋糕咧？係咪咧？嗱，一陣師傅出嚟蠟燭咧，你就食嚿最大嚿嘅。好，耶！我買晒，全部買晒。
哋真係離晒譜㗎。師傅，就你咪知咯。嚟，慢慢行，坐低，係，好聲嚇，嗱開啦。生日快樂！祝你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蛋糕嚟！生日快樂！唔該啊！喂，兄弟啊，我師傅87歲啊，呢度88支啊！喂，你兩個快手啲啊！師傅唔俾我哋出去食嘢，咁就唯有靠自己啦。哇，好大條！而家啲嘢越嚟越難捉啦。喂，搞成點啊？次次都係小龍捉埋俾你食，你今日捉唔到咧就唔好食啊！話俾你知啊，我哋兩個食晒佢，唔好俾佢食啊！唔食咪唔食咯，我唔識自己捉啊！魚啊，有好靚嘅優兩食啊，快啲過嚟食啊！好香啊！就食啦！我下次仲要食龍蝦。姑娘，你喺上想釣魚啊，定係想釣蟹啊？我想死。快啲啊！有個靚女嚟咗啊！係咁，你要睇下啦。我條命真係好苦，好苦啊！我3歲嗰陣就賣咗俾人做養女，7歲嗰陣就俾養父侮辱咗，12歲嘅時候又賣咗俾人做童養媳，15歲嘅時候黑死埋個老公，16歲嗰陣養父又帶翻我翻去，而家佢仲想將我賣落記仔，一陣至切洋葱啦，啲洋葱好冷眼啊！唔該，而家好好多。唉，雖然你係好可憐，但係烏龍院從來都未收留過女人嘅，咁係違反咗戒規㗎。既然師傅唔可以收留我，咁樣何必救我？俾我死咗佢！
姑娘，姑娘，你等等先吓。師傅，做咩啊？師傅，佛藥不能見死不救，點可以睇住佢死呢？唉，就俾佢喺度住1個禮拜啦。佛門種地嚴禁亂闖，姑娘就委屈你暫時住喺柴房啦。好嘢！阿彌陀佛，多謝姑娘，請。唉，世上只有媽媽好。啊，坐。我同你整張床啊，你等陣。啊！多謝你救咗我，仲俾我喺呢度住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報答你。唉，你千祈唔好咁講，唔通你會以身相許咩？係我都唔介意啫。我講笑啫，講笑啫嘛。你笑起上嚟好甜。你對我咁好，我無以為報，請受我一拜。唔使啊，姑娘，千祈唔好。我以前一點都唔相信，兩個相愛嘅人一接觸呢，就會有觸電嘅感覺，而家我信咗10足11段。你踩到電線啊！踩到電線，我仲以為我同你會產生觸電嘅感覺㗎，原來。唔使驚，冇嘢㗎，唔使驚，我攞張床過嚟啊！攞張床過嚟。食飯啦，姑娘。唔該。食啦。俾你㗎。前尘往事曾云烟，消散在彼此眼前，就连说过了再见，也看不见你有些哀怨。给我的一切，你不过是在敷衍。你笑得越无邪，我就会爱你爱得更狂野。站在沙漠前，有一些了解，说过的话不可能会实现。就在一转眼，发现你的脸已经陌生，不会再像从前。我的世界开始下雨，搞到我光親，真係麻鬼煩啊！冷得連你唱的遺憾都讓我遺陷。我和你吻別在無人師兄，師傅嚟緊啦，睇下。揸住。師傅早晨。早晨。
辛苦啊！你等陣。哎呀，好衰㗎！哎呀，腰冇嘢嘅。啊，你衰仔啊，整蠱我係嘛？你唔好走啊你啊！仲走係嘛？師傅，救命啊！哎呀，唔好走啊！你快嚟，唔好走啊！我驚等候。快到！阿彌陀佛。向後接，死都冇用啊！又似你啊！我今日要打死你！出家人六根未淨，兇人談戀愛啊！我打醒你咪得，打死你！除咗條褲佢啦。冇啦，我唔除啊。快啲除啦！我怕嚇親你啊！除啊！真係唔想除咧。真係唔除啊嘛？唔除，唔除就算啦。唔好，我除，唔好裝。我條褲爛成咁，你都唔補啊？小紅姑娘，仲有2日你就要走噶咯，你打算去邊啊？呢幾日我已經諗通晒啦，唯有認命咯。我都係翻去養父嗰度，佢中意點就點。冇，我可以讓你，我得噶，只要你唔嫌棄我就得噶啦。我唔想連累你啊！聽講你哋呢度有一個師傅，就因為中意咗一個女人，所以俾人困住禁生餓死。你係講面壁師叔啊？我唔同佢噶，我係大法修行，我隨時都可以還俗噶。佢係少林掌門繼承人，而且佢中意咗魔教中嘅女人，簡直係犯咗天條啊！你唔使安慰我，我知道你哋呢度如果動咗凡心，唯一嘅處罰就係死。唔係啊，我師叔佢冇死到啊，而家佢仲搵喺後生嘅山洞裏邊，每日都係我送飯俾佢食嘅，而且佢仲食得肥豬仔過我，唔想一陣帶你去睇下。我信，但係我養父隨時會嚟帶我走噶。佢要你幾錢啊？我去搵俾佢啊！你買唔起。幾錢啊？10萬。好，我想辦法，你等我。一個毫不好嘅陳家樂，廢話少講，翻返嚟你哋嘅扶桑。好嘢，師兄加油！喂，乜你冇事啊？冇事啊嘛？冇事冇事。師兄有冇事嘛？好嘢！好
好嘢咧！哎呀！得咗啦係嘛？點啊？得唔得？得嚟到個唔緊要嘅導演。等佢嚟到個導演嚇。點啊？冇事嘛？冇嘢冇事。攞入出嚟啊！好，慢慢啦。出嚟先。喂，點啊？冇事啊？冇事，真係冇事。冇事。導演 O 唔 OK 啊？林生收工啦。搞掂啦，係你嘅唔該晒。多謝喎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下次做緊你啊。好啊好啊。原來你一早就知道。你最大嘅破綻就係要嫁俾我個徒弟。呢個世上只有兩種人係咁做，一種就係盲人，另外一種就係居心不良。你咁靚啊，梗係唔係盲嘅。你雖然老，但係都幾心水清啊！哼！魔教殺手紅檸檬，好嘢啊！咁都俾你認到。阿彌陀佛，少林同魔教嘅恩恩怨怨，就由得佢隨風飄去啦。當年我哋小姐同面壁自殺殉情，因為你喺度搞鬼，結果小姐跳咗落懸崖，面壁隻狗仔偷心。好在小姐命不該絕，今日要佢隻右手，就當係佢唔守信用個代價。個個都知道，達摩嘅另一種絕學洗水經係落喺少林掌門嘅右手臂嘅。面壁曾經係我哋少林掌門嘅繼承人，你要佢嘅右手，莫非係貪圖少林嘅絕學？不過可惜面壁一早就死咗啦。死和尚，我唔信捉咗你，面壁佢會唔出現。嗱我哋咁。師兄早晨。係早晨。小紅，小紅，我搵夠錢翻嚟啦，小紅，小紅，夠錢啦，小紅，夠晒錢啦。日出東方。用得好爽，邊個晨早流流喺度嘈住晒啊？咦？點解師傅今日冇叫我哋起身嘅？又係喎。小紅，小紅，夠錢啦，小紅。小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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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紅唔見咗啊！師傅都唔見咗啊！師班，係唔好亂講嘢啦你！你又嚟做咩啊？飛鴿傳書，後會有期。
吓？呢隻嗰度。你再行開，等我嚟。親愛嘅伯伯，你已經被包圍啦，快啲投降啦！哎呀！坦白從寬，慷慨壯義，咁想死，放得臭屁俾你聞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！你千祈唔好咁衝動啊，等佢搞掂得啦吓，唔好衝動啊！唉，搞掂搞掂。寫啲咩㗎？地點天魔古堡，時限7日內，後果撕票。真係估唔到，原來小紅就係魔教嘅殺手。15年嚟，面壁師叔同魔教嘅恩怨始終都解決唔到。點樣至可以救到師傅出嚟啊？係啊，諗下辦法啦。童子功。阿彌陀佛，幫幫手啊！揼爆佢！冇問題。你鐵頭功係使得喎。係我啊！你成日飲呢啲嘢，有乜好飲喎？食乜嘢啊？就可以令你忘記煩惱，忘記痛苦，仲可以令你興奮。真係
咁神奇？如果飲咗酒去打交，咪仲犀利？有道理喎，飲醉酒唔怕凍，又可以壯膽。嚟，你試下飲啊！大啖啲。醉拳，真係醉拳喎！醉雞啊真！哦。喂喂，你做咩帶我哋嚟呢度啊？呢度唔係禁地咩？係啊，師傅曾經講過，要離開少林寺咧，一定要先嚟呢度拜祭下啲祖師爺神位咁至得噶。各位祖師爺，我哋今次下山呢，係為咗救我哋師傅嘅，請各位祖師爺保佑我哋能夠平平安安救到師傅翻嚟。阿彌陀佛。同仁鎮原來真係有嘅喎。咁點算啊？硬闖咯！如果我哋過唔到呢個同仁鎮，我哋3個都會死喺度啊！呢個係我哋少林寺嘅規矩。咁啊！嘿，嘿，耶！你去。哼。好啊，好攰啊。唞下先。得罪啦！加油啊！加油！阿彌陀佛，喂，我過關啦！你哋瞓着咗啦？未啊，未啊。聽日就出發啦。有件事我唔講出嚟咧，個心硬係唔舒服。唉，你知唔知啊？每次你哋拍戲咧，
我都食你哋水㗎，食得鬼咁過癮添，但係每晚都瞓唔着，個心又唔安樂。希望你哋兩位原諒我呢個卑鄙嘅師兄啊！其實我一早就知道啦。咁你知唔知道點解你成日肚痛啊？係啊，我今日屙咗10幾20次硬啊，唔知點結。哦，你哋兩個係我落地獄嘅。我仲卑鄙啊！我喺你條底褲就落咗辣椒粉啊！你可唔可以原諒我啊？好咯，你哋終於都嚟啦！師傅。放咗我哋師傅，冇牌貨，係原裝正版嘅面壁。面壁。媽都唔捨得咁打我一下都打我唔到。
好嘢！係你？係咪你？唔係，係你，係你！我認得你把聲。你做咩唔還手？我愛你。我唔打咁大，你仲會打我？我更加愛你。兄弟，未死？喂！Do you miss me tonight？ 師傅，我嚟救你啦！師傅，你對眼有事啊？有人啊！冇事，我想睇下講得實唔實啫，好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吓？你哋唔好過嚟啊！我真係一啲功夫都唔識噶，師兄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周飛文，小師兄，幫我報仇啊！師傅，我知啦，唔好喊啦。唔使驚。快啲飲奶，快啲飲奶！冇晒奶啦，咁點算咧？冇晒奶，咁都冇奶。出嚟住啦，唔使俾邊我噶。
哇，唔係咁誇張係嘛？飲奶都醉成咁啊！喂，點啊？啊？醉奶拳。南彩和單提奶樽攔腰破。好舒服啊！漢中嚟醉步飲奶，將心頂。呂洞賓含住奶嘴力千軍。真係冇用。師傅，師傅，石狗未啊！如果唔係靠我把嘴，邊搞得掂佢啊？真係。講大話。唔好啊！唔好亂嚟啊！你咁。準備幫死路鬼收屍啊！師傅，師傅。中佢成面壁。你個死計啊！你作死啊！你早啲嚟會死嘅咩？一定要到最後一秒啊！嚇都俾你嚇死。阿瓊，你終於都出現啦！阿瓊，你放咗師兄啊！你同我嘅恩怨唔關佢事。你講得真係簡單。還翻我呢條命俾我！阿瓊，原來魔女一早死咗啦，恐怖天使係利用佢個軀殼引面逼出嚟㗎。師傅啊，快啲救下師叔啦！我已經廢咗武功㗎啦。嚇？咁點算啊？哦，識做啦，睇嘢啊！你冇事嘛？弊啦，師傅，你快啲想下辦法啦！嚇？有咩問住我喎？師傅啊，紅椒係咪真係有效應㗎？該有效㗎，同知道能解百毒。哦，快啲唔好望，快啲屙啦！屙！應該打極都唔死嘅。好滑啊！成日搞錯咗咁啊！爸，係唔該你。啊，唔該你啊，拜下你整得好啦，你整多兩滴，整多兩滴都好。幫手下，乖啦，乖。啊！
佢怕同治療，用你伸手嘅電攻佢。朱龍過嚟。你啲尿咁甜，小心有糖尿病啊！你嚇我，信你自己啊！面壁，你已經誤咗3日3夜啦，你應該諗通咗噶啦。我已經看破紅塵，決定要雲遊四海。既然你看破紅塵，就應該遁入空門，繼續做你嘅和尚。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我原本就係個和尚，但都唔能夠免於情熱。如今只有浪跡天涯，做個苦行僧，與草木同流。企喺度。15年前你武功叻過我，當時都留唔住我。今日你武功盡失，你可以留得住我咩？我想再望多你一眼啫。你要答應我，唔好再要我等15年先見一次面，可能師兄等唔到15年噶啦。好，我應承你。高時。浪奔湖海使我胸襟，河山飄我影中，雲彩揮去卻不去。大俠即是大俠。佢幫我簽咗10個名啊！好叻咩？我有50個啊！乜你咁貪心㗎？冇辦法啦，你唔知50個佢嘅簽名換到一張林志穎閃卡咩？媽咪，打你！問世間情為何物，直教人生死相許。我嚟啦！喂，你唔會好似面壁師叔咁，一去就15年先翻嚟啩？唔使，師叔一去就15年，我只要10分鐘就搞掂佢啦。阿彌陀佛。點解啊？點解淨係需要10分鐘啊？3個字咩啊？唔知道。哼！救命啊！放心啦，師傅，我揞住佢把衰口冇事噶啦，翻埋去坐啦。啊，咁都好啲。
爸，我今次咩都冇講到啊！如果個鐘跌落嚟，唔關我事㗎。又話冇事嘅。一個和尚挑水吃，兩個和尚抬水吃，三個和尚都沒水吃啊，三個和尚沒水吃啊，沒水吃呀。三个和尚没水吃啊，没水吃呀。